今日同大家去分享一個方法咧，基本上你一開個八字咧，就已經睇到呢一個人咧，佢人生咧就最想係追求啲乜嘢嘅，所以咧就記得睇晒呢一個 video，同埋咧準備咧你嘅筆記啦。無論咧你哋係學緊八字啊，定係咧你從來冇接觸過嘅，有機緣咧，因為呢一個平台嘅大數據咧，而你要認識到 Ken Sir 嘅話咧，Ken Sir 亦都為你貢獻咧，去將一啲咧簡單嘅玄學知識咧，為你去貢獻翻，令你可以咧認知到其實生命咧所有嘢咧就已經咧係呢個劇本上面咧就已經編排咗，你嘅原廠就已經設定咗噶啦。不過你知唔知道個說明書啫嘛？同埋點樣可以掌握到說明書去發揮到你自己呢一個八字呢？其實你嘅八字已經講晒噶啦，只不過有冇人解通俾你知咯？今日 Ken Sir 就示範其中一小部分咧，去俾大家認知翻啦。因為過後咧係第一次咧入嚟咧睇呢個Ken Sir 介睇八字嘅咧，就邀請你記得就訂閱咗啦我呢個 channel 啦。嗰個我拍咗咧就好多啦，無論係學術啊定例子嘅影片咧，都去喺度咧就示範俾大家睇咧。就係Ken Sir睇八字咧，就第一唔使捉用神，第二我基本上咧唔講大運我都可以輪到你嘅嚟緊嘅際遇。第三咧基本上咧就係你見我講幾百條片都好啦，200幾條片入面啦，加埋我自己嘅例子啊，入面咧你見我就好少提及到咧就七殺食人相關嘅，或者同埋好少提及到咧點去捉用神喎，並不是唔需要捉用神，最重要嘅地方就係你搞清楚一樣嘢，用神係攞嚟點樣用先。如果你又唔知道點樣用，淨係盲目揦住掛住個名咧，就呢個八字冬天出世要用呢個木火調候為急你真係咁。如果你命中有火咁，仲使唔使調候咧？明白啊？如果淨係執着咗個用神，但係又唔知個用神係點樣用嘅話，亦都唔同嘅老師，亦都有唔同嘅師傅有唔同咧嘅捉用神嘅模式方法或者佢嘅諗法。因為點解佢嘅童年係貧窮嘅，佢就永遠同你去諗緊一樣嘢，就係咧點樣令到呢個八字更加有錢。但係可能你好期望咧，就喺呢個算命嘅過程咧，有人話俾你聽點樣可以脫單。又或者有啲朋友咧就好想自己咧有一個咧就協調嘅家庭，但係咧你同佢就講緊咧就點樣咧去四圍咧就識男仔識女仔，咁係咪好多時咧就風馬牛不相及啊？所以其實呢個用神係咪關鍵？係關鍵你要用喺 bad 嘅位置先，唔好盲目揸住一樣嘢就係用神。講嘅說話咧，你唔識得講金木水火土噶，只係講呢個七殺食人相關嘅。你有冇留意好多師傅都有呢個特質啊？你啲身邊嘅朋友或者你學咗咁耐八字，有冇呢啲咁嘅情況都喺你身上出現？所以咧邀請大家咧，不妨咧可以參考下我俾你嘅例子入面咧，去幫你哋咧就點樣可以咧就係更加宏觀清楚通透嗰八隻字點去睇。因為你留意翻啦，我講咗幾百個例子入面咧，都冇講及到單一淨係講個日嘅，我係年月日時天干地支立陰都一齊去睇，甚至乎咧嚟緊咧都會為大家去講解乜嘢叫命宮、身宮、胎元、開式呢四大元神咯。所以記得就訂閱，同埋咧就係咧繼續 follow 住我所為大家提供嘅免費嘅資訊啦。順帶一提，我喺下面擺咗一個連結，因為我開喺 WhatsApp 咧就開咗個群組咧，從一班朋友咧志同道合，大家想咧研究八字、分享自己嘅知識嘅群組。如果你好想學到更加多嘅話，你可以參與咧喺入面咧呢一個群組，我亦都會定期咧就有一啲唔同嘅例子同大家交流唔同嘅意見咯。不過講明先淨係講八字講其他內容嘅唔好意思啦。如果甚至乎咧有違反咧個人道德同操守嘅話咧，喺度賣告白講你嘅地產樓房營養食品保險嘅話咧，Ken Sir就會一律咧唔需要經理同意，我就會將你踢走啦。好簡單地咧，我哋一開個八字嘅話咧，我哋咧就睇兩個好重要嘅位置咧，就知道咧呢一個人咧佢有人生嘅追求係啲乜嘢。當然一樣嘢喺唔同嘅時段有唔同嘅追求好簡單，佢人生最想達成嘅效果係啲乜嘢？第一，你好簡單地你睇翻佢嘅年嘅天干係金木水火土啲乜嘢嘅元素。譬如舉例啦，佢係一個甲木嘅話咧，咁而佢嘅時辰係一個屬火嘅，咁睇下佢係午時出世定係巳時出世啦，明唔明白？咁午時出世同巳時出世咧就有唔同嘅。咁如果咧佢咧習慣地咧呢個甲嘅年份嘅天干而見到咧就係火咧嘅時辰嘅話咧，呢啲朋友咧就永遠咧都好想咧就發揮自己，令到自己擁有一個光芒咧喺啲結果嘅身上，想任何嘅結果咧都係同佢有份，任何人嘅成就或者呢個世界嘅所有豐功偉績一啲建功立業嘅嘢都要同佢有關係咯。你有冇啲朋友會係咁？
另外一種咧就係咧如果你本身你嘅天干，你年嘅天干係一個乙木嘅話咧，而你嘅時嘅地支咧係同金好有關係嘅話咧，即係換句話講咧，呢啲朋友咧好追求咧就係呢一個做任何事情啊，或者佢人生咧最嬲尾都係追求咧同呢一個權力有關係同原則性就好有關係，或者咧就好鬼中意咧去爭取去戰爭戰鬥亦都好中意咧就去發聲，因為金係代表咗聲音，所以睇時辰就知道一個人佢人生係追求啲乜嘢咯。咁如果咧佢本身咧佢係一個丙嘅年份呢個譬如舉例呢一個1966年嘅，即係同而家呢個2026係一樣，係呢個丙午年嘅，尤其是丙行天干嘅朋友，而佢個時辰咧就係呢一個啦卯時或者壬時嘅，即係屬木嘅話咧，咁咧木咧就會生火，喺八大關係入面，生我者咧亦都係代表咗咧就遷就我、保護我、愛錫我。簡單啲咁講，呢啲朋友係經常係追求係被人愛錫、被人尊重、被人愛戴，甚至乎好多人出嚟咧就為我遮風擋雨去養我、孕育我、包圍我、保護我咯。明唔明啊？其實好簡單地，八大關係五行就已經知道嘅。所謂五花八門就已經係解釋晒噶啦，或者咁講就係五行八大關係就已經知道一個人想追求啲乜嘢。咁當然金木水火土仁義禮智信亦都係代表咗佢追求嘅結果咯。假如一個八字年嘅天干咧就係丁嘅話咧，而佢嘅時辰咧係屬於火嘅話咧，即係年嘅天干係火，時辰又係火嘅話，咁即係咧，大家就同我者或者從我者喎。咁呢啲朋友咧，大部分咧都係追求一啲結果咧，就自我陶醉、自我滿足。但係你可能會話，喂 Ken Sir 你講過啊嘛，逢係有呢個啦，頭尾係一樣五行呢啲稱之為叫做包局，對呢個世界好有影響。係㗎，睇下佢個格局嘅層次去到幾高，層次越高嘅影響就越大㗎。咁但係你要記住咯，佢嘅所有追求嘅層次，或者佢嗰份自我滿足。或者佢追求嘅結果都係同呢個自我滿足自我陶醉係好有關係嘅。要創造個乜嘢嘅完美世界係佢自己諗噶嘛。某啲人係會為咗某啲制度而去革命，去改變呢個世界，改變呢個社會。尤其是喺過往嘅歷史入面，啲人係為咗咩？其實係滿足自己要創造一個佢自己認為啱嘅世界。冇話啱同錯，但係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咧，佢嘅特質可以發揮到幾多，影響到人有幾多。所以最重要咧，睇翻下你嘅年嘅天干同埋你嘅時辰之間係啲咩關係。咁係咧就係我生啦，生我我克啦，克我同我或者重複啦。呢八大關係入面咧。呢三個咧就生克同咧就已經解釋晒噶啦。咁你話我哋出現咗合嘅情況又點咧？嗱，譬如由佢咁講啦，如果你係戊嘅年份出世，你出生嘅時辰咧係子嘅，咁你咧就會有呢一個子啊藏癸水，就戊癸就相合。咁即係其實咧戊癸合係化咩啊？化火啊嘛。咁個火係攞嚟做乜嘢？攞嚟去生住個戊土啊嘛。咁即係換句說話講，佢好想同一個生我者係一樣咯，受到保護咯。而佢最大目的係咩啊？戊土子時嘅話，咁即係咧，佢係追求錢財，佢好想儲好多嘅錢儲好多有計劃地咧去掌握佢嘅財富。目的係咩啊？喺佢嘅世界覺得係安全感咯，明唔明白？又睇財亦都睇呢一個叫做咧安全感為主咯。好啦，咁如果咧就係呢一個己土壬時嘅都係一樣，咁但係咧甲己就合化土啊嘛，咁佢追求嘅結果咧就每一個人咧都在於咧就佢嘅掌握可以俾佢係一個壓力，但係咧亦都要同佢係同類，亦都在於佢嘅計劃同埋佢嘅掌握。咁當然人中嘅丙火戊土都要計算在內，但係最主要就係人中嘅甲木同己土就已經係足夠咧去解釋翻。任何一種合嘅情況咧都係值得參考咯。一睇個八字就睇得出呢一個人佢人生最想追求嘅結局係啲乜嘢咯。百發百中夠講啱咗，或者你自己係有呢種特質嘅話，講中咗你嘅，下面嘅留言同 Ken Sir 去分享翻啦。分享至呢度少少嘅玄學知識俾大家認知先。咁有興趣想學習我呢一個內容，又或者想 Ken Sir 為你去批命嘅話咧，片尾有 Ken Sir 嘅聯絡方法。下個 video 再見大家，拜拜。